阿尖、紅子、急急子、麻利，滴答滴滴答。今個月嘅嘉賓主持，佢叫做 Ryan， 佢係一個星級嘅健身教練，所以呢個環節就叫做我搞錯啊，咁靚吓，我未講節目名你就話靚。咁用翻 Ryan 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啲啊，好啲啊 Ryan 嚟啦！好啦 ，Ryan 就已經喺我哋直播室呢度。Hello Ryan， 係我上咗 Ryan 嗰個website 嗰度睇啊，係好多 Ryan 嘅靚相，好多佢嘅大隻相，但係冇一張係見到 Ryan 嗰8嚿腹肌。係咪最勁？係咪練到8嚿？其實一般都係。有冇人練到16嚿出嚟？好多一排曱甴咁個肚。咁啊冇咁多，有啲但係基本上咧，一般咧我哋分2隻嘅，一係就6嚿腹肌，一係就8嚿腹肌。6嚿嗰啲咧，因為佢個體積係個腹肌嗰個體積係大嚿啲，所以咧變咗咧肚臍對上係得4嚿，肚臍底下多咗2嚿，但係就好方好大嚿嘅。咁如果細細粒嗰啲咧，通常咧就係8嚿嘅。咁係邊啊？肚臍下面有幾嚿？係點分配啊？但係肚臍上面就已經有6嚿噶啦，係啦。哇！即係喺6嚿下得2嚿。咁原本係肚臍上面4嚿。唔係，天生嘅呢啲都係。嚇！即係一係練格嘅其實。一係練6，一係練8咁㗎。係生咗嚟嘅，係啦，嗰個人本身自己天生，即係個 DNA 係啦，有啲係6嚿嘅，有啲係揾翻先8嚿嘅。我而家即刻數下先。咁如果冇咧，如果佢係6嘅，唔係，即係我係6。可唔可以數練到8啊？唔得嘅，其實唔得嘅。哦，明白。多咗2嚿肉。但係豪子真係有6㗎嘛？係嘛？睇下6定8啊？你佢係怪1，我估你都係8嘅。佢係8㗎喎，我都係8㗎。係啊，嗱，你譬如呢度已經6啦嘛，好似對上。其實佢都練得幾好喎，豪子。我呢度都係嘅。佢食好多肥膩嘢添，都係咁。跟住呢度後生啊嘛，咦？點解我哋兩個自己喺度講？係啊，好得意哦！你有冇發現佢哋喺度講緊第二啲嘢？係，可能我揾翻啊！原來我有8嚿啊！阿 Ryan，我想問咧，係咪佢始終都係後生，即係廿鬆啲歲咧？咁啊，所以佢練肌肉嘅時候比較容易。佢食油渣飯嘅，因為係喂，我齋飲油㗎。我30歲之前一丁點脂肪都冇㗎，真係。你而家有咩？完全一丁點。你就我食咗嘢都會脹啲噶嘛個肚，但係我30歲之前係完全唔會脹噶，冇脹嘅感覺咯，完全係咪咧？30歲30歲之以上係咪比較難練啲噶啦？係啊，其實25歲開始已經新陳代謝已經開始慢嘅。哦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好多人你話25歲之前係冇乜脂肪話唔使練個肚，但係一到25歲或者30歲，你健身室嗰啲咧，個個男士咧都係話係咁做腹，嗰時真係一啲腹都唔使做就已經唔使理嘅。明白，即係譬如豪子咁，佢都冇特登做噶嘛，你係嘛？以前就特登做嘅，不過而家就少。哇！積落呢一個陰德嚟㗎，係啊，讀書嗰陣時練㗎嘛，呢啲係到而家。仲有一啲説法就係話你，譬如你30歲之前你係勁練，跟住30歲打後你唔練咧，咁你就慘㗎啦。你嗰啲肌肉全部變翻晒脂肪，係啦，仲核突過你，不如唔好練，一生都唔好練。係咪有冇呢個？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錯誤嘅講法嚟嘅，因為點解會咁咧？因為你譬如你做好多運動嗰時啦，練咗肌肉，咁你譬如食嘢落去咧，你譬如食同樣嘅嘢，你係唔會肥，因為你個付出個 output 大啊嘛。但係到你唔練嗰時咧，其實你又食翻，你唔去控制翻自己嘅飲食，你又食翻同做好多運動嗰時咁多嘢咧，咁你嗰個儲咗好多嘢啦。係啦，咁你一來一回味會爭啲咯。同埋其實咧，我哋咧肌肉咧就唔會變脂肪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只係練咗個肌肉咧係好似漏咗氣咁啊。係啊，咁呢個因為肌肉係蛋白質嚟噶嘛，脂肪就係脂肪，所以兩樣嘢就唔會話轉變咗去另一樣嘢咯。哦，明晒啦。反而我聽過咧，係話25歲之前練嘅肌肉係可以 keep 得耐過你25歲之後練嘅肌肉。又有冇呢個說法咧？其實喺發育時期嗰時咧，即係如果可以令即係做多啲運動啦，令到自己 fit 啲咧，其實
跟住落嚟係會易 keep 啲嘅。即係你40歲打後去練嘅話，咁就一定係難好多啦，冇你10幾歲開始練咁好。係啊，會辛苦啲啦。仲有咧，大家有冇睇《功夫》呢套電影啊？周星馳有咪走去話邊個敢出嚟我打交嘅？咁又係個細路咁走出嚟嘅。咁我哋梗係以為係特技啦，係真係，但係原來真係有呢啲細路噶嘛，外國有啊，係都練到嘅。冇功夫嗰個咁大，但係咧都幾驚嘅。你見到佢咧細細隻大啲齊晒咧，因為有一兩個係幾出名嘅，不過我唔記得有個出名嘅肌肉細路係啦，因為佢爸爸都係肌肉男，我諗都係啦，健身嘅類似啦。但係就嗰個小朋友係好似女仔嚟嘅，嗰時前幾年即係8歲度啦，跟住長頭髮咁樣成日笑兩隻牙喺度嘅。我諗如果你有啲人玩開健身上網睇嘅，都知地嘅，好細個，但係佢真係全部嘢出晒嚟。唔係你見咧，即係有時奧運啊，睇跳水啊，或者係睇嗰啲體操嗰啲男仔咧，可能都好細個，16、17歲啊咁樣咧，但係啲肌肉已經靚到不得之了，好似一個20幾歲嘅人咁樣，即係嗰啲咯。好正啊！咁樣真係好大隻啊咁樣啦，好厲害啊！好啊，咁啊講咗好多即係嗰啲移民啦咁樣，咁都再講翻阿 Ryan 啦，好厲害，佢咧就係好多即係升級嘅教練嚟嘅，只要你 click 上個 website 見到係好多，即係有啲 artist 可能拍戲都特登揾阿 Ryan 去即係幫佢操下咁樣嘅，即係可能尤其是啲功夫片啊咁樣啦嚇。咁其實要即係喺短時間之內，即係本身冇肌肉嗰啲人，但係睇起上嚟上嘅要靚嘅，要練幾耐啊？其實我諗突然間有人話下個禮拜我開㗎啦套戲嚇功夫2咁樣，咁點算咧？得唔得嘅？有冇可能啊？一個禮拜有冇可能？一個禮拜就即係冇呃人盡量喐下嘅啫，都係盡量喐下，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身手敏捷啲啊！其實都唔係，如果你話真係完全冇做過咧，你話一個禮拜要有改變咧，其實真係冇可能，難咯。因為多啲錢你喎，而家我哋即係一個禮拜日做係嘛？1箱美金，日可以做幾耐咧？如果我即係要最盡力啦，我諗真係4個鐘咁樣都得。可能早晚最多即係可能真係3、4個鐘。有冇人見？你有冇見過？你有冇見過人係一早起身做到瞓覺？唔係，我真係認真，真係有呢啲瘋狂嘅人噶嘛。我知啊，就係頭先我哋講嗰種病態噶啦，真係。我諗都會有，又冇咁誇張啦。我諗有好多人都係付咗好多時間喺健身室嘅，朝頭早可能去一 part，跟住放咗工，夜晚又去多一次咁樣，係啦，娛樂咁啦。得一個星期就問啲，2個星期咧？睇翻佢本身，佢即係本身佢原本嗰個身形同埋佢目標嘅身形有嗰個差幅要幾大啦。我呢啲身形。咁你想去到譬如一個禮拜後你想去到點啊？我去到好遠啊！我頭先講我每日一上嗰位時裝設計師咧，本來都係好似我咁樣身形嘅啫嘛，但係佢都係佢每一日付出2個鐘頭做 gym， 幾多年啊？3個鐘頭響更衣室。講焗桑拿嘛，聽唔到。係焗桑，係咪排隊沖涼？好多人沖涼。1個月到嘅啫，1個月到，每日操2個鐘。但係佢再食埋嗰啲power bar嗰啲，有食 power bar 嚇，就操到2倍我嘅身形，仲要變晒線條，全部1個月就得咯。1個月每日做2個鐘，不停嘅喎，真係不停嘅喎。